我今幾日大雨，將啲垃圾沖晒出嚟，塞死晒，有排做啊！咩嚟㗎？咩嚟㗎？根據渠務工人報案，話喺下邊嘅污水渠揾到人類嘅頭骨。我哋懷疑渠下邊仲有人體其他部分，所以揾咗Tim Sir嚟幫我哋一齊搜證。我哋而家企緊嘅位置就係碧田街嘅迴旋處，呢條街一共有16個井口，發現骸骨嘅井口就係呢一個，即係 SGJ 409874，我就定呢度為中心點。不過呢條渠係由上一個井口409873通落嚟呢度，再通落去下一個井口409875。我哋唔排除個頭骨係由上一個井口衝落嚟，亦都唔排除有部分嘅骸骨已經衝咗落下一個井口。咁即係話有可能係個頭骨衝落嚟409874，而副骸骨嘅其他部分就依然喺409873，或者係再衝咗落去409875。冇錯，所以我哋就要沿住呢3個地方搜索，希望大家好彩。如果唔係，我哋就要擴大搜索嘅範圍。Sorry 啊，Tim Sir，其實咧我係有幽閉恐懼症，一黑一焗咧我即刻暈。哇，齋講都暈啊啦，而家係咪？問翻你 Madam 啊？唔該。啊，即係我咩冬瓜豆腐唔緊要啊，連累你做支援啊！唔該。着實禮。我落啊！哇，你女仔人家梳晒頭，紮晒邊都攞，污糟邋遢㗎邊？我從嚟都未落過污水渠㗎，咁好嘅機會點可以錯過啊？因為個渠蓋啱啱打開，可能會有沼氣，大家一定要做足安全測試先好落去。Tim Sir，咁我同邊個一組啊？你經驗尚淺，喺污水渠入面採證好危險嘅。你同張記佢哋留翻喺地面其他嘅井口做支援啦。我哋檢查過，位置已經安全，大家可以落去。記住，要小心啲啊！我哋而家分3組 ，Kevin， 你同石仔一組，負責409873至到409874嘅井口，即係 A 段。Ewan，你同阿嬸負責409875到409876嘅井口，即係 C 段。至於 B 段，即係409874至到409875，呢一段係最多彎嘅，亦都係最有可能揾到骸骨。咁我拋你去 B 段度揾。好啊。小心啊！唔該。呢度積咗好多淤泥，好跣㗎。你最好用支手術杖探下路先，然後先借力落腳啊嘛。我知㗎啦。小心啊！哇！落車唔見做，一嚟踩啲咁嘅嘢。你踩到呢堆算好㗎啦，應該可能仲有浮金啊、死貓、死狗、死老鼠咁嘅屍體啊！呢啲污水渠千奇百怪，乜都有，我係做法證慣㗎啦，頂硬上啦，兄弟。咁你行先啦。有呢度喎。小心啊！爭啲中招添。慢慢嚟啊，咪見保護衣保你唔住啊！啲污水含菌量好高㗎，唔小心揩到個傷口啊，隨時截肢㗎。唔該晒喎，我以為我當差危險啫，睇唔出原來你哋法證都咁危險。仲要有耐性添，做空保啦。有個麻包袋，可能有料到。睇嚟成副人骨都喺晒度。我睇呢個麻包袋梗係俾啲污水沖晒撞穿咗，嗰個頭骨先會衝咗出嚟俾人發現。佢都真係慘，死咗都仲有啲咁污糟嘅地方，仲有副骨都爭啲沖走晒唔齊全。好彩有呢個鐵絲網嘅，如果唔係咩都沖走晒，唔知呢啲算唔算係天網恢恢？Tim Sir，呢度全部咧都喺個麻包袋嘅裏邊同外邊揾翻嚟嘅啫。嗱，今次辛苦晒大家，揾翻嚟咁多證物，大部分都已經溶溶爛爛㗎啦。
所以大家要俾啲耐性，唔好心急啊！講耐性，江仔最叻㗎啦。佢曾經試過最高紀錄用9個半鐘頭還原塊玻璃。嗱，正常嚟講，一個人喺入土為安之後，起碼都要6至8年個屍身先會化得晒。就算喺污水渠呢啲咁惡劣嘅環境入面，起碼都要4至5年。咁呢個加工仔咪唔關事咯？連頭間快餐連鎖店先攞咗嚟做贈品嘅。呢件衫個 label 已經睇唔到啲字咯。試下可唔可以還原呢簿上面啲字啊？係就係有啲難度㗎啦，因為啲污水可以將啲垃圾沖入個麻包袋度，亦都可以將麻包袋裏邊啲嘢沖走。嗱，就好似呢個公仔咁樣，呢啲咁有明顯時間性嘅證物，一睇就知唔關呢件案事啊。但係其他嗰啲就要靠大家努力啦。你哋有冇留意到死者對鞋啊？你想考我哋啊？我記得個袋裏邊係冇鞋嘅喎。會唔會係俾水沖走咗啊？屍體嘅頭部最接近個麻包袋口，相信個兇手將個屍體入落個麻包袋嘅時候係頭上腳下，所以對鞋俾水沖走嘅機會就比較細。既然大家都揾唔到死者對鞋，我就有理由相信呢個死者係喺室內俾人殺害之後，再用個麻包袋入住，再移屍去污水渠道棄置。而家只係得翻棚骨，所有證據又證實唔到死者嘅身份。今次單 case 真係好有挑戰性啊！我諗一定學到好多嘢啫。嗱，啲證物整理好之後，就交俾阿 Man 去化驗。今次呢單 case 大家都預咗會好辛苦啊，俾啲心機。希望 Dr. Cool 嗰邊會有多啲發現。死者頭骨比較闊同平，甲骨突出，眼窩比較圓，鼻梁低，兩邊比較直，應該係亞洲人。死者已經出晒行齒，根據下頜切牙磨好嘅方法嚟推斷年齡，佢係屬於第1級，亦即係牙冠切完逐質磨平。死者年齡應該介乎21到30歲左右。死者盤骨同齒骨比較闊，顯示應該係女性。死者外耳道裏邊有粒玻璃碎，係粒玻璃碎有水銀托底，應該係鏡嘅玻璃碎。右手有骨質增生情況，應該曾經跌斷過，但係自然愈合㗎。照表面腐化程度嚟睇，死者應該死咗4至5年左右。死者死咗咁耐，屍體又完全腐化，證明唔到佢嘅身份，就唔可以從佢嘅人物關係同埋背景方面着手查。今次真係幾棘手。我哋會攞部分枯骨去法證部，希望可以喺骨髓裏邊提取到 DNA， 但需時大約係3個禮拜到1個月左右。我曾經去過美國，跟嗰邊法齒科嘅醫生學過容貌重整技術。我覺得佢哋呢方面嘅技術準確性度好高。我會嘗試聯絡法齒科嘅 Dr. 鐘，希望可以幫死者重整面。唔該晒，走先。主任，仲有上次嘅事 sorry。Dr. Cool， 我今次嚟係為咗公事，公事以外嘅嘢唔想講。如果單 case 有咩新進展，再通知我。唔該。鐘醫生，怡芬，好耐冇見你喎。我知你今日同阿 Dr. Cool 用容貌重整技術幫我頭骨修復個樣，咪帶2個技術員嚟見識下咯，唔介意嘛？歡迎歡迎，行啦。我哋已經用石膏粉幫死者頭骨倒咗模，按照亞洲人肌肉厚度平均數喺佢面部21個特定嘅點嚟推斷死者嘅面部肌肉厚度嚟還原死者嘅容貌。呢21點係咩嚟㗎？點解係21點嘅？唔係越多越好嘅咩？呢啲係解剖學上高特定嘅指標嚟嘅，每一個指標喺面上高都係一個獨特嘅位置。有啲科學家用緊35個位置嚟進行重組，我哋都朝咗一個方向進行緊㗎啦。我哋要根據死者嘅性別同埋人種，估計皮層同肌肉嘅厚薄，用黏土重塑。今次從死者嘅頭骨可以睇到佢係一個亞洲人，頭髮同眼珠都係黑色。如果係外籍人士，眼珠同頭髮嘅顏色就有好多種，有冇鬍鬚亦都會影響到容貌，咁就會有排泄。
因應唔同年紀，每個死者嘅容貌嘅面部肌肉有所唔同。呢個死者係一個20零歲嘅後生女，所以面部嘅肌肉同個眼袋係冇咁鬆弛嘅。講得啱啊！係啊，後生女啲皮膚應該 firm 啲。真係幾 firm 啊！我諗個死者點都估唔到佢嘅樣會重現人間。呢啲死者重整面容之後唔同角度嘅相，我已經由電視同埋報紙發放出去，希望 feedback 啦。重整面容之後，像真度同真人應該有6、7成似，外國都有成功案例，希望對破案會有幫助。可惜我哋揾個失蹤人口調查組，比對咗呢4、5年失蹤人口嘅相，不過暫時仲未有發現。Madam，呢一位係容嬸，佢睇到報紙張相，話覺得好似係佢個女。容嬸你坐。你話呢個係你個女？係啊，我一睇一眼就認出係我個女啊，阿慧啊，我有帶埋佢張相嚟㗎。攞嚟睇。我哋住喺清遠，我哋好窮㗎。舊年大水沖走晒啲嘢，我淨係留翻呢張相啫。哇！呢張相又殘又細，認唔到人嘅，你話男人扮都得㗎啦，係嘛？唔係咧，係我個女阿慧咧，佢攞雙程證嚟香港打工㗎嘛。咩話？你話佢攞雙程證過嚟，咁即係話佢過嚟呢度做黑工喎？繼續啊！初時我個女隔幾日就有電話翻嚟同我聯絡㗎啦，後嚟就失蹤咗。我個女好孝順。佢一定係出咗事啊！如果唔係，佢唔會抌低我唔理啊！唔該，你哋幫我揾下佢。容嬸啊，你個女唔見咗幾耐？約莫都有2年啦。容嬸啊，呢個死者咧死咗至少4至5年㗎啦，我諗唔係你個女嚟嘅。即係就算你個女死咗咧，都未化骨㗎嘛，係咪？就算我個女係生係死，都應該俾我得個明白啊嘛。容嬸啊！我諗你個女只不過係失蹤，唔一定係死咗嘅。一係咁啊，石仔啊，你帶容嬸過失蹤人口組留低啲資料，叫嗰邊同事跟進啦。容嬸呢邊啦，咁樣睇相先。唔該晒。唔使。容嬸堅持死者係佢個女，但係失蹤嘅時間並唔吻合。我哋試下用地下污水渠嘅污水做個實驗，測試屍體腐化速度，希望計算出死者準確嘅死亡時間。再研究有冇其他因素會導致屍體加速腐化，因為死亡時間嘅偏差可能對查案會造成誤導。入嚟。Tim Sir，我哋將溫度提升到夏天正午最高嘅溫度，亦都試過增加水流嘅速度去沖刷隻豬腳，亦都試過增加污水嘅含菌量。豬腳腐化程度比正常速度快，但係都唔足以造成6年同2年嘅差別咁大。你哋過嚟睇下。容嬸講嘅嘢睇嚟唔係冇可能。Tim Sir，有咩發現？睇下。呢度就係我哋發現骸骨嘅污水道，嗱，上面就係精英工廠大廈。呢棟工廠大廈3個月前先俾發展商收購翻嚟重建，而之前裏邊仲有好多漂染廠，咁即係呢啲漂染廠裏邊含有漂染化物質嘅污水就會排翻落我哋發現骸骨嘅污水道。但係我哋之前嘅模擬實驗冇將呢個環境因素加入去喎，所以我哋得出嚟嘅答案咪唔正確咯。事實上，呢啲漂染廠排出嚟嘅污水咧係含有好多化學物質嘅，例如菌式酵素同埋聚碳酸鈉鹽咁樣。呢啲污水比起普通嘅污水，佢嘅侵蝕能力咧係大好多倍嘅。正常嚟講，一副屍體如果浸咗呢啲污水度，再加上水力嘅沖刷，1至2個月，人嘅皮肉就會被侵蝕晒。至於骸骨嘅腐蝕速度，亦都會比正常加快幾倍。咁即係話，我哋喺嗰條污水度發現嗰具骸骨，表面上睇嚟好似死咗4年，但實質可能只係2年都未定。所以你哋就覺得嗰副骸骨好可能就係容嬸失蹤咗2年嘅女，絕對有咁嘅可能。咩啊？我哋要盡快去污水道嗰度攞啲污水翻嚟，再加翻啲漂染廠嘅污水，裏面應有嘅化學物質落去，再測埋污水道入邊嘅濕度同埋溫度，再做多次實驗，將個化驗報告盡快交俾 Madam。OK。我都話咗係我哋阿慧㗎啦，乜啲人咁冇陰功嘅，都害死咗佢啦，仲要
要抌埋佢落坑佢。楊嬸啊，你唔好咁激動住。阿 Madam 話嗰副骨係可能係你個女啫，我哋暫時都未肯定到㗎嚇。係咯，所以我哋咪請你嚟調查個真相咯。咁要點樣先知道係咪啊？咁你要提供多啲關於你阿女嘅資料俾我哋啦。容慧今年應該幾多歲啊？如果佢仲在生，今年25歲。咁佢有幾高啊？好似你咁上下高咯。17年。咁佢身體上面有冇啲咩特徵啊？即係話，如果遮住佢塊面，你可以憑佢身體邊個部分認到係佢啊？佢有個胎字喺個左手個手踭嗰度啊。其實咁而家我哋都唔可以睇到佢仲有冇胎字嘅喎。佢而家得翻棚骨啊嘛，梗係睇唔到啦。右手有骨質增生情況，應該曾經跌斷過，但係自然而然。我想問咧，容慧細個嗰陣時有冇受過傷㗎？啲細路哥咁百厭，唔係呢度傷就嗰度傷㗎啦。我嘅意思係一啲比較嚴重啲嘅傷，譬如截斷過手手腳腳之類咧。佢4歲嗰年就同個同村姊妹爬樹，咁咪跌咗落嚟就跌斷隻手，我仲帶佢去個跌打醫生度敷咗幾服藥㗎啦。跌斷邊一隻手啊？右手。跌斷隻右手。咁容慧有冇啲咩隨身物品，或者一啲有紀念價值嘅嘢，譬如一啲飾物、頸鏈啊、手鏈啊，或者吊墜之類？佢落嚟香港投靠親戚嗰陣咧，我就俾咗隻玉老虎佢馱喺個身度辟邪啊嘛。咁你有冇上過親戚度揾過佢？有，不過個親戚話阿慧落嚟嗰次去揾佢咧，佢淨係留佢食咗餐飯啫。都冇留佢過夜，仲點知佢去咗邊啊？我想問多兩句，個親戚叫我過主啊！呢啲咩親戚嚟㗎？你而家個女失咗蹤啊，佢唔幫手揾住佢咁嘅態度。我都同個女講㗎啦，喺鄉下咪好咯。佢又話喺鄉下冇發展啊，香港機會多，嚟香港揾到大把錢就可以返屋企買間大屋。等我享福，而家都唔知點享福，個人都死埋啊！楊嬸啊，你唔好咁啦，我哋而家都係懷疑嗰個係你個女啫，我哋仲係懷疑緊咋嚇？我話一定係出咗事㗎，佢咁孝順，佢唔會話唔聯絡我㗎。阿 Sir， 你又冇做過人老母，你點知我個心情啊？容嬸啊，我哋真明白你嘅心情㗎。係啦，你有冇嗰個親戚嘅地址㗎？有，呢個張太啊，就係為個堂阿叔，佢兩公婆住喺紅磡做嗰啲車仔麵檔嘅。唔該晒嘅容嬸，我哋要嘅資料都差唔多㗎啦。如果需要嘅時候，我再聯絡你啊。我攞雙程證嚟㗎，我到期啦，聽日要扯啦。第日有乜嘢消息，你哋真係要即刻聯絡我至好啊！一定會。係容嬸啊，我想同你做一個活體取證，攞定容嬸嘅 DNA sample 俾法證嗰邊用啊。知道。睇到啦 ，Tim Sir、Dr. Koo， 我哋喺骸骨嗰度攞啲骨碎樣本，做咗3次嘅 DNA 化驗，但係由於有細菌令到樣本嘅 DNA degrade 咗，所以我哋 check 唔到 DNA。雖然我哋手頭上有容嬸嘅 DNA， 但係唔能夠同副骸骨做對比，咁都證明唔到個死者就係容嬸個女容慧。仲有一個方法，估唔到喺骨入邊唔可以提取 DNA， 但係牙入邊就可以。因為牙齒裏邊有空腔，而包圍喺外層嘅珐琅質係世界上其中一種最堅硬嘅物質。只要牙齒裏邊空腔保存得好嘅話，就有機會喺裏邊提取到 DNA。咁就好嘅。我哋而家淨係知道副骸骨嘅高度同容慧一樣，同埋右手都係斷過。但係比對唔到 DNA， 始終唔可以證實佢就係容慧。雖然喺牙齒裏邊提取 DNA 嘅時間可能要耐啲，但係我會叫嗰邊盡快。唔該晒，咁我走先。啊，咪住，我都差唔多走㗎啦，不如我送你返差館。唔使嘅，我自己截的士等。啲嘢我會 send 去㗎。
仲嬲緊江仔件事啊？你識係江仔嘅事啦，咁我要嬲都係嬲江仔，同你無關啦。唔係咧，我想俾江仔見識下啫嘛。見識到要瞓街，Dr. Cool，你幫咁多嘢清，今次都算好失策喎。我承認係我失策，但係我之所以咁做，我都係為咗你啫。我係愛屋及烏。即係又關我事。OK， 我錯係我唔啱，咁當俾次機會我好唔好？你都幾叻㗎喎，道歉都蛋臉房，點啊？即係 dead case 啊？其實喺呢度講都幾啱㗎，你睇下，只係一門之隔就已經分開咗生同死。人嘅生命係好脆弱㗎咋，我哋一定要學識珍惜身邊人，你知道嘛？即係死都不有翻生。咁而家可以聽下我解釋未啊？講啦。其實經過今次江仔呢件事咧，我就發覺我哋之間咧真係欠缺咗溝通，所以由今日開始咧，我哋必須要多啲見面，多啲溝通，咁呢啲嘢咧就唔會重複再出現啦。我就知經過今次嘅溝通，就發覺佢相當無賴啊！嗱，雖然我無賴，不過我好專一㗎喎。冇有好氣。冇氣係啱啦，乖乖地要等我，我攞架車去到樓下打電話俾你，你先落嚟 ，OK？快啲啦！